佢！你屌我，屌你老母！你屌我先，我屌你老母！啊，小鬼！你咪整掂我！啊，你個屎忽計啊！邊條路我問你邊條路啊？有路咪得啦！好睇啦，好試下啦！好啦，搭車。你喺呢個範圍講粗口都唔啱。人哋排隊買面。你唔好講，我問你邊條路，你打先我打先。好啊。買嘢啫。冇開過，一講出嚟有嘢。一句就話屌你老母啊！佢講粗口。有嘢係出有嘢㗎啦，我哋有嘢。喺度買緊，我哋喺度買緊餅，佢一路。你其實幾十歲係想搞嘢㗎，佢後生人都叫你走唔好。你係咪牽涉件事嘅先？我就睇人。咁我哋了解下先好唔好？我哋了解下先嚇。佢個屎忽計啊！大佬好臭啊！走啦！係啊，今晚前兩打咁嘅菜啊！係頸嘅。呢度。三位埋毛啊！屌你老母，兩個字生色啦！咩啊？你咪睇下佢揾嘢喎你！邊條龍啊？有冇睇定邊條龍啊？我都打過。你打聲先等到啊！就係咁樣㗎。就係咁樣。咁又嘈啫。咁樣喎。真係等你打。就係咁。你係咪想打？唔係你係咪想屌先？唔係你係咪想打佢啊？佢一屌我就打。哎呀，唔好嘈啦！一件咁少嘅事，咁做乜嘢？咁你咪處理佢咯。係咯。你睇我都唔會屌佢先啦，係嘛？一買完咪真係未死過咧！你係咪想去大陸？走啦！收屍啊！你有咁咩歌咧？你啊！整親我咧！走啦！俾佢諗住屌老母！嘈乜嘢咧？我有嘢都嘈。全球子线，真的。探頭先，先探頭住咗先。得啦，嚇。等陣啊。你先得啦。阿哥，有冇搞錯啊？喺大陸先咁惡啫，香港啲人咩咁惡㗎？咁放佢走喎。林入嗰句又係同嗰次搞佢嗰個人啊！話打死佢。喂，林入閘嗰又好似嗰次話告佢嗰個，你聽我講先。林入閘又講句我喺大陸就打死你啊！同上次嗰個人啊。嗰個黃蟲打遮，呢個阿叔叫佢唔好打遮，咁就係我打死佢啊！撚住排隊啊！你老母個臭閪，我打死你啊！我唔係見你幾廿歲。哇！咁到入閘都講嗰句啦，話我喺大陸就打死你啦，等於上次阿喜哥嗰單。